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又會刷卡。我哋今日唔單，今日我哋唔係淨係刷寶力卡，仲有小麻薯啦、卡比巴啦。當然，數碼暴利、切卡啦、三利奧同埋蛋仔。跟住我哋今次會有個王座嘅，就擺埋一邊啦。跟住我哋就一包一包。佢就首先不如我哋刷呢個蛋仔排隊啦，膠點。我呢啲全部都今日唔係啱啱買嘅。就全部都要啊！擺你係王座。我哋有一張 UR 嘅，我哋再過一次啲卡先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刷三利奧啦嘅1蚊包。好卡應該係好。最高就係得 SSR， 但係都 OK 嘅，全部有我中意嘅公仔，但係佢好好㗎。係啦，下一包就係切扣啊，1蚊包，冇可能真係咁差㗎。我分唔到呢啲背所以直接刪。SSR 咁差㗎？可能今日突然咁差㗎？走開！我而家刷其他先，刷小馬寶力卡啦。個字背打落去個王座度先。又嚟呢張已經出咗好多次啊！又嚟呢張有第5張啦，唔係第6張啦。呢張又嚟呢個，今日點啊？嚟啊！我哋個卡比巴拉啦。啲背一樣嘅 SR GP GP 好，想上王咗。呢個 SSR 有個 GP 算 O 少少嘅。跟住我未刷過嘅小麻薯，
隻網絡去似得一張透明嘅，擺埋入邊先啦嗰張。馬樹呢啲都幾靚下嘅，你睇下呢個透明先啊！哇，算靚啦。嗱，今日點啊？佢買咗6包卡，差唔多全部都係正常好嘅，係咪啊？過一個下先。點啊？唔大，sorry啊，大家唔大，唔厚一沓借得出，唔厚一沓借出咗個幾張好嘅。因為點啊？之前有好多次都好嘅，今次又咁差，唔理啦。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記得訂閱啊！因為啱啱先 hit 到100個訂閱者，我哋試下去200啦。咁條片就暫時到呢度啦，拜拜。